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要帶大家咧去一個旅程㗎。呢個旅程係乜嘢呢？就係我太太入廚嘅旅程。當然，我太太入廚咧，永遠都遇到好多阻滯嘅。例如話，老公，你煮嘢咁叻，我無謂阻住你啦。哼，你都成日話個廚房係你噶嘛，唔准入嚟，我冇咪入嚟咯。你話啲刀啊、啲嘢啊，你唔准掂啊咁樣，我又冇得掂咯，咁啊，梗係你煮啦咁樣。呢啲種種嘅藉口，我已經聽得太多啦。而我老婆咧都成日都話，煮嘢有幾難啊？好似個羅宋湯咁樣，將所有嘢抌埋落去咪得咯。既然我老婆話煮嘢有幾難咁樣我咧就要買一套嘢俾佢，等佢真係入廚房，真係試下煮嘢。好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訂咗一 set 嘢俾佢，咁啊等佢慢慢用。OK， 嚟咯，開箱啊今日！冇錯啦，我咧就去咗呢一個 Add Oil Store 加油嗰度咧，就訂咗啲嘢咧俾我老婆嘅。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我訂咗啲乜嘢啦嗱，第一樣嘢訂俾佢咧就係啲圍裙啦。嗱，我總共有2套嘅，唔好等佢一陣話，有一個圍裙洗咗，我冇得用圍裙，我唔入得嚟啦咁樣。2個 ，OK， 好，跟住。好啦，呢一個我見到嗰陣時咧，我覺得佢都好啱用嘅。好，第一邊先，呢一個鑊鏟咧係好得意嘅，因為咧佢係彎得㗎，咁所以咧我老婆啱用啊。佢咧都成日都鋥啲嘢喺個鑊嗰度。跟住仲有呢一個咧就係磨薑嘅用嚟，同埋可以磨下蒜頭嘅，但係我都覺得係好好用嘅。點解又可以 show 俾你睇？呢個等佢容易啲做啦係咪？唔使剁切啦。OK， 好啦，氣肉咯刀嗱，我就買咗一把3德刀啦，跟住咧仲買咗一把多用途刀俾佢啦，跟住正啦，冇晒藉口啦。新式嘅中式菜刀都有一把俾佢嘅，哇！仲有咩藉口可以唔煮嘢呢？有晒啲刀啦嗰啲煲有晒喺度啦。OK， 當然作為一個好嘅老公咧，梗係要試晒啲嘢啦咁如果佢真係唔啱用嘅話咧，我都唔會俾佢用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我揀過咧先至俾佢試下嘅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試下啲廚具先。OK。入廚房第一樣嘢，梗係要保護自己啦。at least 咧就係令到啲衫唔污糟啦，一定要有個圍裙嘅。我咧就訂咗2條俾佢，咁睇下佢中意邊條啦。我哋開嚟睇下先。呢條咧係藍色嘅，2個顏色啦。呢一個好寫住啲咩？廚房我要進來了。呢個 OK， 我覺得我都啱着咧，佢一定啱着啦。OK 啦，廚房我進來了，係嘛？呢個睇下佢中唔中意啦，我覺得幾好笑呢個。好，另外一個寫住啲咩咧？係啦，睇下先。見字開餐，問啲喎可能。我見到餸先開餐噶嘛，呢個都一定啱啦。我自己會揀藍色啦，因為有陣時，喂。唔係喎，好得意嘅喎！呢個圍裙咧側邊有啲絨嘅箭喺度嘅喎，幾正喎！係咪用嚟抹手嘅咧？pretty nice。OK， 2個都有嘅喎，頭先我 miss 咗添。呢一個可能係抹一抹隻手咧，等你唔好濕隻手。咁呢個幾好喎，咁樣好着住先呢一個，我中意藍色呢個。OK， 真係喎，喂！好舒服喎！呢一個你抹，即係你手濕咧，咁然後你抹一抹佢，然後再做嘢咧，好好用我覺得呢個 good，very good。好，繼續。哇！啲蔬菜啲顏色幾靚啊，係嘛？呢個咧基本上咧就係我老婆咧，即係阿太嫂咧，差唔多日日都吔嘅嘢嚟喎。所以話咧，日日食呢啲嘢保養得好咯，老婆。
梗係趁機讚下佢啦，係咪先？好嗱，咁咧，因為呢個係佢日日都會食嘅嘢嚟嘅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呢啲食物咧，就試下咧我買俾佢嗰啲刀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將呢個放埋一二角先。第一樣試咧就係呢一個三德刀啦。OK， 咁佢度話咩啊？寫住日式廚刀，比中式嘅輕巧靈活。三德咧即係話切魚啊、肉啊、菜啊等等嘅食材，咁啊精於切片、切絲同切粒嘅。我希望我老婆真係會做呢樣嘢啦。OK， 好啦，睇下把刀先，個盒就好靚啦。哇，正，OK， 好，哇！我好中意睇呢啲新刀，好鬼靚啊！我覺得都幾輕手嘅，因為咧其實咧女士們咧，如果你真係要揸刀嘅話咧，揾啲太重嘅刀咧，其實係會有啲麻煩嘅。因為如果你真係切得耐嘢嘅話咧，把刀太過重咧，真係會好攰嘅。我覺得都 OK 喎 ，not bad， 重量 good。好，跟住就整咗一把多用途刀啦。多用途咧就係廚房度最常用嘅刀啦，精準切開任何食材啊，包括蔬果、香料、肉類同麵包等。Very good。又睇下呢一把啦。哦，呢啲 utility knife 咧係好好用嘅，正啊！呢啲好輕身啊，都我覺得好好用嘅。好，最後一把啦，買埋呢一把俾佢。OK， 我老婆咧就成日話啲菜刀哇好鬼重啊，咁就好少用菜刀嘅。但係咧佢有一啲嘢咧就我覺得一定要用菜刀嘅，於是乎咧就整咗一把新啲嘅中式廚刀俾佢啦。咁樣嘅就話佢係比個傳統嘅中式菜刀就輕巧，減低使用嘅疲累感。淨係呢一句啊，我老婆都 buy 啦，係咪先？睇下有幾輕先。好啊，呢個都哇喂，中意用慣呢個中式菜刀。呢啲咧，我覺得係輕身好咧，好啱用嘅。OK， 咁切起上嚟嗰陣時又係靈活輕巧啲啦。我覺得女士們係好啱嘅呢一個。好啦，三把刀最基本嘅一個入廚需要用嘅都已經喺齊到啦。OK， 好嗱，我哋試下把刀先。我哋用把 utility knife 切個蘋果先。嗱，佢中意咁啦，切。哦 ，very good， 好好喎，呢一個清脆利落啊！嗱，咁啊再咁樣批埋啦，好好用。批埋皮睇下點先，好好啊！試埋咁切啦，睇下嗱 ，good perfect。跟住咧，佢又成日切檸檬嘅，我哋又試下切埋檸檬先 ，OK 咧？哇，爽到爆啊！掂，搞掂 ，perfect。呢把刀佢應該會好中意用 ，good。跟住咧，我哋試一個三德刀啦。咁啊，三德刀用嚟做乜嘢咧？佢又成日中意食番茄嘅，咁咧我就用嚟切番茄啦。好，弄翻把 utility knife， 用我教大家嘅方法整就咗個定先。哇，正！嗱，跟住咧我就要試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個番茄咧就要唔掂咁樣戒把刀都得嘅。嗱，我哋而家試下咯喎 ，OK？ 哇，真係得喎！嗱，只不過係線啫。嗱，我頭先我就咁第一下入去咧係入到噶，哇 ，OK 啊，非常之順暢，好輕，好好用，因為佢比起一般嘅 chef's knife 咧就冇咁長啊，咁於是乎咧，當你去喐動嗰陣時咧就容易啲咯。我好鬼中意切嘢嘅，跟住咧要試切下呢一個洋葱啦，我老婆成日都切嘅，哇，真係爽到爆，正！嗱，我哋用嗰個 utility knife 咧就開咗佢先，好，跟住咧就用把三德刀去嘗試下我嘅切法啦。即係如果我都切到嘅話咧，我老婆都應該切到噶啦。OK， 試下先 ，perfect， 一滴眼淚都冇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咧用一把夠利嘅刀咧，就唔會切到啲洋葱啲汁液咧彈到周圍都係噶啦。Very good， 好開心。跟住我哋玩粟米啦，拆開咗呢啲先。好啦，切呢一個粟米咧，我哋就會試下呢一個新式嘅菜刀啦，非常之輕手嘅。OK， 我成日都同我老婆講咧，就話你用呢一個大啲嘅刀咧去切粟米咧就會好啲嘅。咁佢成日話嗰啲菜刀好重啊咁樣。今次
冇藉口啦，可以用把輕身啲嘅菜刀試下啦。OK， 我哋試下咯喎。Oh my god！ 我真係就咁咁樣整落去已經係搞掂啦。我老婆應該好開心。咁就得啦已經。耶！真係好輕身呢一個，同埋嗰個 grip 咧係幾好，真係唔錯。真係好啊！呢個抹下嘢，唉。基本上咧，呢3把刀咧，我都覺得咧好啱我太太用噶。咁咧，佢其實個重量咧，我覺得係比平時我用開嗰啲咧就輕啲。咁佢咧都好容易 handle 得到嘅。咁而呢一個手柄我都講過啦，非常之好揸啦，可能係啲碳纖維咁樣，咁就易啲打理啦，係嘛？嗱，我仲買多咗2樣嘢咧俾我太太㗎，我哋即刻試下用佢哋啊！跟住咧，我買咗俾我老婆嘅一個用具咧，就係一個磨薑器。咁啊，點解我要買俾佢咧？因為佢咧就好中意咧磨啲蒜蓉啊、薑蓉啊落佢自己啲食物入面嘅。OK， 咁於是乎呢一個咧就我覺得係好方便、好好用嘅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先，呢一個Swiss Smart Design，OK， 睇下有幾 smart 啦。OK， 就係一個咧磨薑器喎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唔係好厚嘅啫，一隻手掌就攞得晒㗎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度有個地方可以轉嘅，咁就分咗3層啦。咁啊睇下一層啦，第一層係呢一個啦，跟住第2層咧就係中間呢一個啦，第3層咧就係呢一個接住啲薑蓉啊嗰啲啦。跟住攞嚿薑啦，攞個羹咧刨走少少皮先。你哋知用羹刨薑皮嘅嗬？因為有啲人同我講咧咁係咁嘅咩？係啊，用羹刨個薑皮咧冇咁容易 hit 到個薑嘅，因為咧如果你用刀去刨嘅話咧，咁你會刨走咗啲 extra 嘅薑，咁你係嘥晒㗎啦。OK， 刨咗你需要嗰啲，跟住磨咯喎。OK， 好快已經去晒啦。跟住咧頭先咧我哋咪見到有一條坑喺度嘅，揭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個底部咧，咪有好多嘢積埋咗喺度嘅。呢個我覺得應該係一個水撥啦，即係話你一轉咧，咁佢就會撥走埋呢啲落去噶啦。我哋試下啦，見到黑色嗰度啦，我哋撥啦，轉啦，我都望到啦已經。好，跟住開啦，耶！即刻乾淨晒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又唔使用自己用手指咧去刮啦。咁跟住。呢個撥咧就撥咗啲薑蓉落去啦，已經果然好 smart 啊嚇 ！OK， 好，跟住要攞出嚟咧，亦都好方便，咁樣一嘢倒落去就搞掂啦，係咪好好咧？我真係覺得我老婆會好中意呢一個，太方便啦！呢個實在好嗱，我去沖一沖水，已經乾淨晒啦 ，very easy， 好。搞掂，哇！喺佢以後咧去磨呢一個蒜蓉咧，同埋薑蓉咧就會好 happy 啦。平時我見佢咧係咁剁好鬼耐嘅，而家咧你不需要20秒、10秒啫，已經搞掂啦。好，最後一樣我賣俾佢嘅嘢咧，同佢煮嘢食有關，係成個流程啊，幫佢諗埋㗎，已經。絕對冇藉口唔入嚟廚房煮嘢啊！好啦，買俾我老婆最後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呢一個鑊鏟啦，好正喎！佢個名咧叫做 Chopula， 咁佢咧話可以咧 chop 嘢嘅噃。好，我開嚟睇下先。好，哇，好靚喎個包裝，試下先。攞條洋葱切下先。咦 ，OK 喎！喂，切到喎！喂，點啊？哇，仲咁容易鏟到添，好衰喎！嗱，呢一個咧，真係我老婆應該會幾開心啦，因為咧 ，Oh my goodness！ 因為有陣時咧，我會見我老婆咧就會懶嘅。我點樣講咧？佢唔會用把刀去切，即係可能會係用個匙羹去批下啲嘢啊，或者用個叉去撩開。我諗你可能有人會明白我嘅，但係我會見到就點解你唔用把刀啊咁樣？嗱，而家呢一個咧就冇乜藉口啦，即係唔係叫你大家唔用個刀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個
好正啊！呢一個真係好嘢擺喺後面啊！哦，即係咁樣唔得啦，一定要係咁樣啦，一定要咁切啦，即係唔可以真係當刀啦嚇，真係 OK。但係我諗我老婆會好開心咯，直情係用呢一個，佢好中意切洋葱碎我老婆。呢個點解咁開心咧？就係因為譬如話切粒，佢中意食粒啊嘛。咁如果佢用刀切咧，佢有少少驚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其實又唔係刀咁利，但係咧又可以好似刀咁樣切下喎。好正 ，so amazing，OK？ 仲有咧，呢一個最正一樣嘢咧，個鑊鏟係可以咁樣屈嘅。咁你去鏟起啲嘢上嚟咧，就會一滴不漏啦。It's good， very nice， 好好用喎。喂，買多個俾自己用好喎，我俾我老婆咁好係咪 ？Anyway， 嗱，而家咧我就想示範一個咧，我老婆自己平時 lunch 好中意食嘅一個餸，我咧。好少會吔嘅呢一個，但係佢唔知點解咁中意食嘅。OK， 我示範一次俾你哋睇下，用晒頭先我哋做嗰啲嘢嘅係 OK。我老婆平時晏晝食啲乜嘢咧？就係頭先我哋切嗰個洋葱啦、番茄啦，跟住咧蒜蓉啦，跟住咧會炒隻蛋液嚇，佢將所有嘢撈埋一齊，然後就變一個 lunch 啦。我覺得佢係超級健康嘅，係要讚嘅呢一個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試下佢嘅晏晝啦。今日嗱，呢個係我太太嘅 recipe 啊嚇，佢自己成日都好中意咁樣食嘅。OK， 好，首先我哋用個 chopula 嚇，鏟翻啲洋葱先。哇，好方便呢個，因為佢可以屈啦，最正係呢個。你睇下呢度咁樣，成個鑊鏟去喺下面，咁樣鏟都得。好輕㗎咋，仲要係 OK， 好啦，炒香咗啲洋葱咯，跟住咧我哋落啲番茄啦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太大嚿嘅話咧 ，chopula 要出場啦，試下可唔可以 chop 到先？真係 chop 到啊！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呢度 chop 啊，喂，我 OK， 真係正呢個，我覺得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就放呢啲蒜頭落去㗎啦。所有嘢炒香咗佢先。我老婆咧係好中意咧放啲 spatula 啦喺啲鑊啊、台啊、成啊咁樣。呢一個咧 hea 喺度咁樣可以挑高咧就最 perfect 啦。OK， 好，跟住落少少鹽，然後落啲黑胡椒，再煮一煮佢。跟住佢跟住會落個蛋嘅。好，跟住擺埋上碟咁就得啦。嗱，呢個咧係我老婆中意食嘅嘢嚟嘅啫，唔係我啊。我咧佢覺得好好味嘅 ，OK。咁可能咧有一啲朋友咧都覺得好好味嘅呢一個。睇到呢度嘅你咧有福了啊，因為我有嘢益你哋啊！而家上呢一個 Add Oil Store， 即係加油呢一個網店咧，只要你打呢一個優惠碼 Tarzan Cooks 乘 Add Oil Store 買滿500蚊咧，就即刻有9折嘅優惠㗎啦。咁啊，即係話頭先咧，你見到我介紹嗰啲所有嘅刀啊，呢一個磨薑嗰個嘢啊，又或者咧係呢一個 chopula 啊，好正！呢個真係好正，我覺得。OK， 你都有興趣嘅話咧，即刻上呢一個咧 Add Oil Store 啦嚇，咁啊，然後打入呢一個優惠碼咧，買滿500蚊就有9折㗎啦。OK， 咁啊，大家可以去睇下，有好多唔同嘅家品嘅，仲有咁即係有好多其他嘅用具嘅，你慢慢睇啦。OK， 咁我自己咧就揀咗呢一樣啫，就俾我太太入廚嘅。OK， 咁而家冇乜藉口㗎啦，成 set 嘢擺晒喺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一下咧，咁啊梗係要試下我老婆平時吔嘅 lunch 係點樣啦，我都係跟足佢做㗎啦，真係，真係幾好食喎，加咗個蒜蓉個番茄匹配，老婆好嘢啊！而家你有埋嗰出嘢，可以煮其他嘢俾我食啦，多謝你先。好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thank you， 下次見。